大家好，我係田以琛。大家好，我係黃卓怡。咁今日我哋就要介紹呢一個口罩機械人啦。咁嚟到第三波疫情啦，咁相信大家喺屋企都會有少少口罩嘅存庫，但係有陣時就可能唔記得咗戴口罩，或者喺出面整污糟又冇後備口罩喎。所以我哋今日就設計咗呢一個嘅口罩自動提供器去幫人哋啦。咁特別係老人家嘅，因為佢哋始終都會有少少記憶力衰退啊，或者行動不便，好容易出現咗啱啱我頭先所講嘅狀況。咁佢呢一個機械人就主要都係用聲音嚟控制啦。咁詳情就交俾阿石王講，唔好俾我搶晒啊！好，咁呢一隻機械人咧就主要分為幾個部件嘅，就係、譬如呢、個Husky Lens 語音識別模塊，同埋有幾個嘅伺服摩打。咁呢一個機械人咧，主要咧就係同啱啱田醫生咁講係聲音控制嘅，仲有另外一個好重要嘅咧，就係呢一個嘅 Husky Lens 啦。我哋呢一隻機械人咧就係、用咗呢一個 Husky Lens 嘅人面識別功能。如果佢呢一隻嘅 Husky Lens 咧，係如果佢識別到咧有啲人冇戴口罩咧，咁咧佢咧就會經過呢一個嘅伺服摩打，去令上蓋打開，然後咧就去攞個口罩出嚟。咁到呢一個嘅語音識別模塊啦，咁入邊就記錄咗唔同商場嘅行走路徑。之後即係譬如我哋話東港城、東港蠢咁樣，咁咧佢就會跟住嗰個東港城嘅行走路線咧，佢就會行一圈，然後再去用呢個 Husky Lens 嘅人面識別功能去睇下有啲人冇戴口罩嘅話咧，就會打開呢個上蓋，而且就去遞上個口罩啦。但係呢個 Husky Lens 嘅人面識別功能咧，就唔係你話一見到佢就會打開嘅，你係首先就會學習咗嗰啲人嘅面容，然後咧佢先可以應用到嘅。咁呢隻機械人咧，佢就係用轆嚟行走嘅，唔似其他嘅機械人係用腳嘅。然後佢入邊咧就會有幾隻嘅摩打，咁去驅使佢可以去行嘅。我哋係咪會示範一下？係啦，咁我哋就會示範一下啦。哇！咁我哋而家示範一次呢一隻機械人係點樣運作㗎啦。東港蠢。